咁啊，調整會高低定係有陣時都可以會低嘅，大家唔好以為係成日要加咗錢，其實唔係嘅。即係譬如你喺 neighborhood 嗰啲如果少人用咧，我哋都可以降價嘅。食牛肉乾啦、罰單啦，我相信大家都好關心嘅。咁你就記得去移一移車咯，冇同一個 block 度停翻，或者唔移車咯。你唔可以停前面嗰個 parking 喎，你要離開嗰個。離開，一定要離開。好啦，今日咧我想講一個 topic 咧，就接近我哋少少嘅，就係講三藩市。咁亦都係好多人最近咧揸車咧，發覺到咧啲咪錶多咗兩個唔同嘅俾錢嘅方法啦，新嘅方法咧係一個 app 嚟嘅。今日就要請一請呢個我哋嘅今日嘅嘉賓上嚟啦，就係三藩市交通局嘅社區公關啦，梁秋旭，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咁上嚟講一講好多關於SFMTA 即係交通局泊車嘅一啲改變啦，同埋會有好多 tips 俾我哋嘅。係啦，多謝你邀請我上嚟。咁啊，時間亦係啱啱好，即係正如你頭先講，我哋嘅停車嘅 app 係 change 咗嘅，即係改變咗嘅。咁究竟個咪錶有啲咩改變咧？因為我見到係咪我有啲仲係用緊舊噶，定係未改變噶？其實我哋已經換晒，全部都係新噶啦。大家而家喺街度 parking 咧，即係停車嗰啲咪錶，你全部係新噶啦。我哋由2022年開始做更新呢啲新嘅咪錶，到而家應該係完全都換咗噶啦，舊嘅都應該唔見噶啦。咁喺呢個方面咧，我亦都知道咧，就係以前我哋可以有個 app 或者有個 QR code 撳完就可以方便俾我哋加咪錶加錢啊。咁嗰個好似而家係冇咗啦。咁我就發覺到係有一個叫 Hotspot， 跟住有個叫做Park Mobile 嚟取代咗呢個 Pay by Phone。咁點解會咁樣咧？係啦，首先咧呢啲服務咧，即係用呢啲 app 咧，係 City 要揾一個 contractor 嘅，即係合同商，即係承包商啦，做呢樣嘢。咁首先咧，我哋同埋咧科技又不斷進步噶嘛，咁我哋都會考慮到即係點樣去最方便啲使用者啦。所以我哋都會揀到一個 contract 完咗之後，合同完咗之後，我哋會再揀新嘅合作商嘅時咧，我哋就會更新咯。所以我哋而家就揀咗 Hotspot 同埋 Park Mobile 做，即係而家用緊嗰個佢哋嘅 app 嚟。點解換兩個咧？我有係啦，你講到兩個，其實咧點解咧？即係萬一一個唔 work 嗰陣時，你仲可以有另一個用嚟 backup 咯。係啦，譬如因為呢啲電子嘅嘢實都會有啲問題嘅，即係好似 bar 有時都會故障啦，係嘛？搭 mini 啦，係啦，搭 mini 或者 Clipper Car 都會有故障啦，買唔到飛啦，係啦，所以呢啲 payment 我哋都希望有兩個，就係有一個 backup 咯。如果一個唔用得，你都可以揀另一個用咯。OK， 咁我哋啲觀眾都有啲係遊客嚟嘅，或者有啲新移民或者有啲人可能未必最近接觸過呢兩種唔同嘅咪錶啦，咁我講一講佢哋兩個個特點喺邊度，或者可唔可以 compare 一下同舊嗰個有咩分別咧？係啦，如果話新嘅嚟講咧，Park Mobile 就你呢兩個 app 都可以用，即係你唔想自己 register 做一個即係登記唔想俾啲資訊佢，你都可以用 Gas 嚟係操作嘅，咁就Hotspot 咧，佢就而家有 English， 即係英文同埋繁文揀。但係咧，對於我哋嚟講係講中文唔識嗰啲英文嗰啲咧，佢嘅選擇就係你可以打電話 pay， 咁你就可以揀 Chinese。佢有點解唔整埋中文咧？成個三藩市都30% 係中國人噶啦，係啦，但而家唔係個個 app 都可以做到多語言噶啦。但係我哋嘅 Pay Station 大家如果留意咧，Pay Station 係有幾種語言嘅，同埋有中文可以揀嘅。咁即係如果你咁係咪好用過以前嘅 Pay by Phone 嗰個 system？ 你覺得？應該係容易過嘅，因為而家呢個你唔需要打入你嗰個車牌嘅。
哦，OK，即係你，冇錯因為我哋冇錯每個 meter 上邊咧都有8個 number 嘅，大家要留意。咁你打入嗰個8個數字去嗰個 app 嗰度咧，佢就知道你係爬嗰度啦。咁嗱，我知道以前咧有個額外收費啦，3毫半啦。咁呢兩個 app 都唔係咪都會收呢個即係方便，佢叫 convenience fee，係即係其實方便你。點解咧？譬如你去餐廳食嘢啦，咁你停咗1個鐘唔夠，咁你就坐喺餐廳嗰度打開嗰個 app，你加時間就得噶啦。咁就 convenience fee，即係好似你喺網上買嗰啲演唱會嘅飛，佢都會收你嗰個convenience fee。你知啦，我哋用呢啲咪錶嘅唔係淨係本地人用噶嘛，咁有陣時有啲遊客啊，或者有啲長者唔係真係唔好識用呢啲咁複雜嘅 app 啊嗰啲嘢啊，或者有啲人根本上都可能冇 app 嘅，咁普通嘅做法都有㗎。普通都係啊，因為我哋仲 keep 翻嗰啲最原始嗰啲咯，好似你付現金。即係 quota，仲有一個就係 credit card 啦 ，credit card 係最容易嘅咯，所以就係啦，大家我用 credit card 好多嘅，係啦，唔用 app 都可以用 credit card。咁有冇 convenient fee 咧？呢兩個就冇嘅。我知quota 梗係冇啦，即係係啦，即係我 credit card 就冇嘅。OK，咁即係 Apple Pay 有冇㗎？我今日 Apple Pay 而家仲做唔到，做唔到。OK，即係 Apple Pay 嗰啲就做唔到。但好似 app 可以嘅。app 係可以嘅，係啦。OK。咁其實我就想知道啦，咁點解三藩市喺一啲比較活動比較繁忙嘅地方啦，或者啲 special event 嘅地方啦，唔同嘅地區咧，個收費個差別都幾大分別㗎喎。點解會咁樣嚟定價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標準嘅，即係我哋其實唔會即係都會收集呢啲資訊。譬如喺漁人碼頭，即係遊客比較多嘅地方咧，我哋如果即係 occupy，即係如果停車個女咧用嘅 percentage 好高過80%嘅話，即係所有啲停車位高過80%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訂嗰啲地方係比較貴啲嘅。同埋啲hour 嘢會長啲嘅，好似呢啲，因為旅遊區嚟㗎嘛，所以夜晚6點仲係好多人嘅。我哋希望就係點解收費咧，就可以叫啲人流咧去循環，即係會移動。如果係啦，如果你爬幾個鐘喺度，咁架車咁。第二個想爬都冇位啦，係咪？咁樣收費咧，其實係可以幫助流動嘅。咁車流，咁啊另外咧，點解 neighborhood 會平啲咧？因為佢嘅 demand 即係其實係需求，我哋係根據嗰啲數據嚟需求嚟定呢個價位嘅。係啦，如果呢個 neighborhood 嘅街嘅 parking 咧，如果即係用嘅少於60%。咁呢個就係會平啲，係啦。如果你嗰個 rate 係使用率咧係6至8成中間呢啲部分咧，我哋就唔會調整嘅，基本上就固定噶啦。喺呢個咪錶嗰部分咧，就你覺得短期內或者長期內仲有咩其他改變咧？咁我就講透露下咧，即係啲價錢方面啦。即係如果喺 garage parking 嚟講咧，如果你停喺 garage 嗰啲咧收費，咁我哋就唔可以隨便加嘅，我哋一定要通過我哋嘅董事會批准，係 board member。咁街邊呢啲咧，即係 street parking 呢啲 meter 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每一個 quarter， 即係每3個月就可以去調整嗰個價錢嘅。咁所以就睇我哋嘅需求係啦，所以譬如我哋上一次調整就係4月13號咯，即係2個月前咯。咁啊，調整會高低定係有陣時都可以會低嘅，大家唔好以為係成日要加咗錢，其實唔係嘅。即係譬如你喺 neighborhood 嗰啲如果少人用咧，我哋都可以降價嘅。啱啱你講到話停車場啦，我都知道你今次想帶你一樣嘢就係一個新嘅嘢嘅，就係停車場可以預訂個位，呢樣嘢我真係好想知道啊！係啊，呢個真係全新嘅一個 program 啦。譬如有 event 啦，我又喺嗰度停車，咁你可以事先，即係你可以提前3個月就去預定呢個位嘅。3個月係啦係啦，譬如繁忙嗰啲，譬如 Civic Centre 有好多音樂會啊、表演啊，通常都會爆噶嘛嗰啲 garage。咁你想留翻一個位俾嗰日咧？
你就可以提前3個月之內咧，你都可以 reserve 一個位嘅。咁我就想知道點樣預定位咧？即係我想俾多啲 detail 講多少少咧。係啦，咁就你頭先講到點解我哋用呢個 reservation 即係預定會好咧？即係都減少你喺街度循環兜嚟兜去，又嘥油係咪？又污染啦。咁啊，我哋都唔想大家咁樣其實。咁所以你咧就預定嗰陣時咧就有上我哋嘅網站，而家就仲未有 app。咁呢個預定咧一定喺我哋嘅網站進行，即係你預定你一定要先create 一個自己嘅賬戶。OK， 一次過嘅啫。係啦，係 OK。點解要 create 呢個賬戶咧？因為方便你以後改時間、cancel 咁都有一個 record， 我哋就知咁樣咯。同埋咧，亦唔係所有 city own 嘅 garage 而家可以做到，而家係大部分嘅，即係我知道。即係呢啲好似經常俾幾個例子我啊，譬如 City Hall 有冇 ？City Hall、Civic Centre 有啦 ，Civic Centre 有係啦。Performance Arts 嗰個啦，係最多人用噶啦。通常係 downtown 係而家係最多嘅，但係目前做唔到嘅就係 Japantown 同埋 Chinatown， 因為呢兩個 garage 咧係 non-profit 嘅。哦，即係唔係 100% 係啦，因為亦唔係我哋 run。因為我哋係教俾 community 去幫我哋管理呢個，即係 garage 係 city 嘅，但係 run 就係俾 community run 嘅，所以佢哋係 non-profit。咁如果有做到呢個，我哋仲同佢哋傾緊，就需要遲早嘅事要等等先。係啦。咁啊，講到停車場，啱啱我哋都 mention 過，就係大家好關心嘅就花園角啦。我哋成日都會去 Chinatown 啊買嘢啊，或者用呢個 parking lot 嘅。咁我知道而家未有預約啦。咁其實花園角咧，我知道今個禮拜開始有個動土儀式，佢係會 shut down 關閉一段時間嘅喎。係啊，因為呢個工程其實我哋都等咗好耐啦嚇。咁今年終於揾到即係承包商可以開始做呢項工程。咁我哋有7月尾開始啊，即係而家就開始慢慢佢哋會搭建嗰啲即係施工嗰啲嘢啦，同埋都有 move 咗入邊啲雕塑啊嗰啲，即係佢裏邊嗰啲嘢會大改嘅。係啦，即係我幾耐話會成個花園嗰個上嗰層2年，但係工程大概2年左右咯，係咯。係啊，咁我覺得就係話咁會唔會刪咗個 parking 或者會受影響？因為我哋要拆咗嗰個橋啊，大家而家知道。有花園角停車場上邊咧，你可以行過嗰個橋，行到對面嗰個 Hilton 啦，嗰度有中華文化中心都喺度啦。咁呢個橋咧，我哋而家就要拆咗佢，重新整呢個花園角嗰個公園，係啦。所以咧，如果拆橋嗰陣時咧，我哋就一定要封路。咁 Kearney 街咧，到時 Kearney 加 Clay。Washington 呢一個路段咧就會全部封 Kearney 街閂埋嗰陣時咧，咁 garage 就入唔到啦，係咪？所以咧，大家就要注意如果閂埋嗰日咧，你就唔可以停花園角嗰個停車場。但係我哋 compromise， 我哋交通我 compromise 就可以俾大家停嗰個 St. Mary's。St. Mary's 嗰個 garage， 即係上少少啦，係啦 ，California 街嗰度加 Kearney 嗰度咯。即係封路係幾時咧？其實如果你而家初定嘅封路大概幾時咧？我哋大概出訂就係7月31號至到8月10號呢個期間咧，我哋會查咗嗰個橋嘅。咁咧而家嘅問題就係fully 關閉嗰個 Kearney 街 Clay。Between Clay and Washington 就係4日啫。而家我哋 target 行 weekend， 但未必都未係 final。但係總共會有4日啦。咁 shut down 係啦。咁啊，講到而家最近發生嘅就係世界盃啦。咁佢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或者我哋嘅喺度住嘅 resident 啦，或者係一啲遊客啊，同埋一啲係喺第度嚟嘅人，如果你哋想喺成個三藩市搭呢個 Muni， 係 during 呢個時候或者啲大 event 嘅時候，有啲咩做咗啲乜嘢改變咧？有冇一啲改變淨係 for 呢個月咧？
咁 event 咧，如果大家啦呢個月真係好多活動，譬如世界盃三藩市都有好多活動啦，喺 Chase Center 都會有啲 watch party 啦。咁如果你參加嗰啲 watch party 咧，譬如你有咗飛嚇，你就唔使買 Muni ticket 啦，你嗰張睇波嘅飛咧就係 Muni 嘅 ticket，即係嗰一日你可以隨便搭我哋嘅 Muni 嘅。因為我哋係鼓勵大家坐公共交通。咁如果你譬如要去 Santa Clara 或者去嚟三藩市，咁你係東灣過嚟，你又搭 BART， 咁你俾咗 BART 嘅錢咧，而家過到三藩市咧 Muni 係免費俾你坐嘅。哇 ，OK。因為呢個 Clipper 2.0 升咗級之後咧，譬如你如果用嗰個 Clipper 付費或者用信用卡付費，咁你只要俾 BART 即係第一程嗰個價錢，即係最貴嗰個價錢，跟住你接駁即係 connecting 嗰個下一個巴士或者地鐵咧，就係免費噶啦。Clipper Card 2.0係你講緊係嗰張卡係咪有新啦，定係嗰個 system？係嗰個 system，即係以前咧，我哋不嬲都係用Clipper Card 係10幾年前開始噶嘛。咁佢哋舊年10月開始先至更新第二代，所以我哋叫做 2.0， 係嗰個 system。即係唔關你張 physical card 或者你張 app 有嗰個咧。咁其實係好方便嘅，全世界有嗰張卡。而家就好方便好多，係咯。但係你講緊呢個係淨係有 game 嗰陣時，定係成個月都係咁嘅樣啊？唔係，日日都係嘅。呢個係呢個優惠係而家日日都係嘅。你話喺南灣過嚟咧，南灣過嚟如果你係一樣 Caltrain 一樣，反正你用嘅 Clipper Card 2.0，係所有嘅第一程入到嚟嘅第一程嘅 Muni 都係免費。咁啊，翻去咧就唔同啦。咁你買咗 Muni，咁你都要買翻嗰個 BART 嘅。係啦。即係應該佢係扣你最貴嗰個，即係你平嗰程咧，譬如你接駁我哋嘅Muni 或者 AC Transit，或者南灣嘅 VTA 嘅，咁嗰個價錢你就免咗佢咯，係咯。咁啊，反正咧多啲嚟三藩市玩啦。而且我哋 Muni ticket 而家係有2個鐘俾你 transfer 嘅，以前係90分鐘噶嘛，係啦，而家係2個鐘，即係120分鐘你可以引達。咁講到parking 啊，咁嗱。啱啱我哋開波都講過啦，食牛肉乾啦、罰單啦，我相信大家都好關心嘅。喺呢方面，其實你有啲乜嘢好 tips 咧？即係其實咧，你都講到啦，即係有時泊車過咗時啊呢啲，即係其實我有提醒大家停車咧，你自己一定要小心睇嗰個牌。你停喺嗰條路段咧，你一定要望下嗰個牌，幾時駛街。嘅邊個時間駛街，邊個時間係 tow away， 完全唔可以泊，因為 tow away 真係好痛噶，而家大家都知道係咯。但係你如果喺嗰啲 peak hour 翻工放工嗰啲，你一定要睇嗰個牌嘅。咁有時譬如 residential area， 佢淨係俾你泊2個鐘嘅，係咪？係。咁你就記得去移一移車咯，冇同一個 block 度停翻，或者唔移車咯。你唔可以停前面嗰個 parking 喎，你要離開嗰個。離開一定要離開，好似至少幾多尺嘅。所以總之你就冇再爬喺同一個。盡量唔好睇同一條街啦，你揾第二條街。係啊，就提醒大家一定要睇嗰個牌，同埋要記得。呢個亦都係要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啦。咁嗱，今日咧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好快過。咁亦都好多謝你即係上嚟俾咗好多我哋嘅資料啦。咁同埋希望第時有啲咩新嘅 update 咧，可以上嚟我個節目咧，咁同我哋觀眾分享下咯，好唔好啊？非常之願意。多謝晒你 Jessie，多謝你邀請。OK。